而家係10點40分。嗱，咁個 lift 咧又上到17樓之下，嗱佢唔知仲會唔會上咧？睇睇先啦。嗱，而家係10點40分，哇！佢上到最高嗰層 P 啊，佢由 P 落翻嚟啊！佢今次唔係喺最高嗰層撳掣落嚟，佢由下邊啊，佢好似7樓、5樓定7樓上到上邊，再落翻落嚟。嗱，今日係星期五，3月22號，2024年。哇！仲滿晒人添啊！佢要落去再上翻嚟啊要。嗱，而家係10點42分。嗱，而家10點44分，我已經等咗5分鐘啦。嗱，佢咧有排先上嚟噶啦，我要行樓梯嘅。我以為佢去咗幫人哋替工啊！哦，我就問佢有冇人介紹下，佢話佢嗰個美容公司機又冇啦，冇算啦。嗱，而家10點46分，熄機。而家係晚上10點47分，咁個第二個視頻。而家10點48分。而家係晚上10點51分，氣温係22.6度。我意識到我有個咁嘅習慣，我嗰排而家10點51分。而家10點53分。而家10點54分。而家10點54分。今日2024年3月22號星期五晚上10點54分，而家開始緩步跑。
時間晚上10:55，第一個圈。喺呢度，我而家咧專登咧，令到我咧影唔到個位啊！我想開影個位咧，咁樣佢咁樣整咧，我拖延咗時間嘛，就影唔到。而家10:56，時間晚上10:57，第一個圈，半個圈完。時間晚上10:57，第一個圈冇人啊。10:58。喺度一個人，呢度有3個人。一個人。10:58，有2人坐喺度。時間深夜10:59，第一個圈就完。時間係10:59，第一個圈完，第二個圈開始。時間深夜11點正，第二個圈。時間係深夜11:01，第二個圈。11:01，11:02，而家係11:02。一個半圈完，而家第二個圈。時間深夜11:03，第二個圈。11:03，時間深夜11:04，第二個圈就完。11:04，時間11:05，第二個圈完，第三個圈開始。時間深夜11:05，第三個圈。呢個11:06，最近1分鐘開始有風啦，之前冇啊。呢個11:07，第三個圈。11:07，兩個半圈完，而家第三個圈。時間係深夜11:08，第三個圈。
11:09。11:09，第3個圈走完。時間深夜11:10，第3個圈走完。11:10，第3個圈完，第4個圈開始。時間深夜11:11，第4個圈。而家係有風嘅，咁兩個圈，第3、第4個圈都有風。哇！而家風加強咗添。第4個圈，而家11:12。時間深夜11:12，第4個圈。3個半圈完，而家第4個圈。嗱，即有女人行過影佢啦。我撳一掣，佢冇影到。而家11:13。時間深夜11:14。第4個圈走完。時間深夜11:15，第4個圈走完。11:15，第4個圈完，第5個圈開始。時間深夜11:16，第5個圈。時間深夜11:17，第5個圈。4個半圈完。時間深夜11:18。哇！好臭啊！我啲尿味啊，冚架車。哇！好臭尿味。11:18。時間深夜11:19，第5個圈走完。11:20，第5個圈走完。時間11:20，第5個圈完，第6個圈開始。時間深夜11:21，第6個圈。11:21，
3點22分。咁去頭。3點22分。時間深夜3點22分，5個半圈完，而家第6個圈。時間深夜3點23分，第6個圈。架車冇咗啦，個有尿味嘅車冇咗，走咗啦。3點24分，時間深夜3點24分，第6個圈走完。哇！輪到咁度有尿味啊！架車去咗咁度啊！哇！有尿味，好臭尿味，佢專登整我嘅。時間深夜3點25分，第6個圈走完。時間深夜3點25分，第6個圈完，第7個圈開始。時間深夜3點26分，第7個圈。3點27分，第7個圈。3點27分，第7個圈。6個半圈完，而家第7個圈。而家3點28分，第7個圈。時間深夜3點28分，第7個圈。有人，前面有2個人。而家3點29分。哪架車？哇！時間深夜3點30分，第7個圈走完。嗰度咧條路又整咗支嘢，我差啲踩到仆親啊！時間深夜11點30分，第7個圈完，第8個圈開始。時間深夜11點31分，第8個圈。時間11點32分，第8個圈。時間深夜11點32分，第8個圈。7個半圈完，而家第8個圈。時間深夜11點33分，第8個圈。而家11點34分。嗱，呢個車咧喺呢度啊，有尿味啊，同埋呢度咧頭先咧上一個圈咧差啲線低我，佢應該再上一個圈唔喺度噶啊。時間係11點34分，第8個圈走完。時間深夜11點34分，第8個圈走完。而家轉咗11點35分。
時間深夜11:35，第8個圈完，第9個圈開始。11:35，第9個圈。而家11:36，第9個圈。時間係深夜11:36，第9個圈。冇人，頭先嗰人走咗啦，我影咗佢之後啦，佢離開，不過我冇再影佢。11:37，第9個圈。11:37，第9個圈。時間深夜11:37，第9個圈。8個半圈完，而家第9個圈。11:38，第9個圈。時間深夜11:38，第9個圈。走咗啦，唔知咪搬咗嚟呢個位啦。時間深夜11:39，第9個圈。好臭。時間深夜11:39，第9個圈走完，而家轉咗11:40。時間11:40，第9個圈完。反應啊！咁多人係咪暗咗嘅？睇唔睇到啊？佢自己咧將變咗另一個位置嘅，我而家將佢刪除咗先。
11點43分。啊！你哋咩度天啊？落班啦！落班咪落班啦，係兩日派嗰陣。而家係晚上11點45分，氣温係22.7度。